好，我哋需要用邊際成本法咧去編製2020年入邊嘅損益表嘅。咁啊，記住我哋嘅技巧咧，要將所有成本咧就係分為咧變動同埋固定成本嘅。咁啊，首先咧就係開翻個損益表嘅格式啦，然後銷貨寫翻落呢一度啦。然後我哋要揀翻咧就係變動嘅銷貨成本，呢個銷貨成本咧即係生產成本嚟嘅。OK，好，咁啊，同樣地條題目咧係冇期貨存貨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係直接即係冇咗呢個，咪直接做呢一紮嘢咯。計翻嗰個製成品嗰個今年個製造成本啦。好，咁啊，首先咧就擺嗰個原料落去先啦，20萬，然後咧跟住咧就係人工啦，25萬，跟住變動嘅製造費用咧就係8萬。好啦，咁呢個固定嘅間接固定生產費用咧，就應該唔會計落呢一度啦，唔會計落產品成本入邊，我哋會擺落呢個位置嘅，記住 ，OK？咁啊，跟住呢度咧就會係53萬啦，咁同樣地，你會見到呢度咧，佢有一個咧就係非生產嘅變動成本，因為呢個咧個行政費用入邊咧有80%咧係固定成本啦，咁即係應該有2成係變動啦。咁呢個行政費用咧就係半變動成本嚟嘅。好，咁啊，所以咧既然佢有即係非生產嘅變動成本咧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呢一度啦，呢度有呢個咁嘅嘢喺度嘅。好啦，咁由於而家呢條題目得一個啦嘛，咁所以我唔使寫個標題都 OK 嘅，我就將佢應該先做啦。咁所以我哋呢度咧就會係有嗰個產品嘅貢獻毛益啦，跟住減下呢個非生產個變動成本咧，咁我哋會計到總貢獻毛益嘅。所以而家咧就係咁寫啦，32萬，然後我要減下呢個固定成本4萬蚊，將佢擺落呢度 OK 啦。跟住呢度，咁我哋知道咧有2000咧2成咧係變動嘅，所以我寫翻落呢一度啦，呢個2000蚊。咁我哋咧就會計到嗰個總貢獻毛益咧係318,000喺呢一度。好，咁啊，跟住咧呢度咧就係個行政費用咧有80%係固定啊嘛，咁所以呢個就係8000蚊啦，擺落呢一度。OK，好，咁啊，跟住咧就係呢個咧總固定費用咧加埋咧就係48000。咁你最好咧就寫翻個算式喺度咧，就寫翻咧就1萬乘80%，將呢個寫翻落呢一度啦，估翻佢。好，咁啊，跟住呢度咧就係23萬啦，計到個淨利。呢題目就做完啦。